圓嘅不鏽鋼碟，即係最細嗰款咧係5蚊，最貴嘅咧係膠碟13蚊。睇下我哋攞咗啲咩啊？又有瀨尿蝦啦，又有貝啦，咁我決定落少少貝落去。而家咧已經係6.3個字啦，咁咧呢度啊餐廳啊已經越嚟越多人咯喎，張台都係有人嘅。於咧我哋都係買咗一杯咁樣嘅網紅檸檬茶啊，12蚊一大杯。咁我哋見到係有青檸嘅，佢同埋可以有2個窿插落去啊，真係。呢個係梳打水。哦，梳打水。而家咧係晏晝嘅4點40分啦。咁咧原來喺我哋住呢個酒店呢度啊，係有得充電㗎。咁我架車一嚟到就梗係先充個電先啦。咁今朝咧，我哋喺廣州去到南沙，南沙再嚟到呢度中山三角鎮啦，總共係用咗咁多錢嘅嚇。13蚊4毫3，如果仲再慳啲嘅話咧，就唔好先流充，今晚先充，咁就更慳㗎啦。我哋今日總共用咗嘅里程咧，正啦，3條7 777，咁啊除以先頭13蚊幾，咁啊我都唔想計啦，係比較每公里咧就係用咗呢一個數嘅，其實已經算貴。好似我之前講咁咧，真係今晚嚟充可能會係去到3-4毫子。一度電即係圍到幾分錢1公里嘅啫，咁所以咧喺國內啊，而家好多人用電車就係咁啊，用咗翻唔到轉頭。嗰啲油價咧永遠都在上升，咁有人就話電價都貴咗好多喎，但係咧電價同油價咧嗰個差距咧仲係好大嘅。好，咁啊而家咧差唔多9、5點鐘啦，我哋去食晚飯，去食乜嘢咧？去食粥底火鍋，有少少好似。隨便揀，我哋去順德嗰啲咯，順德嗰啲啦，係啊，又冇順德咁撩楞嘅，肯定係做得冇順德人做得咁精，但係咧就都好食嘅。哦，沙煲㗎，係啊，快行先得啦。好啦，經過差唔多20分鐘嘅車程咧，路上全部都係大貨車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度食煲仔粥啦。最初我哋有擔心過，哎呀會唔會晏咗冇位咧？咁啊應該唔會啦嚇，大家睇下到呢個陣勢，咁啊位置就隨便揀，咁啊睇見嗱，通常都係啲4人台嘅喎，嚇嗱呢度啊，咁佢哋係乜嘢咧？就係好似去到嗰個粵陳記嗰度咁樣嘅一個餐廳嚟嘅，咁但係咧佢哋嘅粥底咧就用沙煲嘅，好似係。咁啊而家5點鐘，當然就未開始，人多啦，就好似呢啲咧煲仔飯嗰啲煲咁樣樣咯。呢度咧仲有好多嘢飲嘅，咁啊都係自助式㗎啦。然之後咧，佢哋工作人員啊正在晚餐中，咁睇嚟我哋都唔算嚟得遲喎。再嚟啊，仲有嘢食啦，梗係首先會有呢啲貝啦、栗子又有啦，啲菇又有啦，咁啊同一個價錢啊抵喎。大貝細貝啦，據說咧生蠔係嚟到呢度必食㗎。你睇下咁大隻生蠔喎，都係同一個價錢。咁啊上邊仲有呢啲魷魚啊，我諗我都會食一個。又或者呢啲八爪魚、章魚咁抵食嘅喎，哇！連黃鱔都有噃。又或者哇，一盤一盤嘅大蝦，仲有呢種咧生得好奇怪嘅蟹喎，呢種係咩蟹？喐嘅喎。咁再嚟當然就仲有肉丸啦。咁啊呢度咧係整配料嘅。咁啊大體上就係咁啦。我哋先等嗰啲靚女食飽飯，我哋就開煲。咁喺餐廳外邊咧，仲有好多呢啲檸檬茶鋪嘅。嗱，對面係一堆檸檬茶鋪啦。咁其實我覺得寧願食翻飲翻佢哋啲汽水好過啦。呢個餐廳嘅名就叫三角名記食店啦，好大嘅喎。終於我哋叫到阿姨幫我哋開咗個煲啦。下邊係一個石油氣爐嚟嘅，因為咧下邊就有一罐石油氣啦。咁啊個煲就擺喺度滾滾滾咁樣咯。至於而家啱啱夠5點啊，餐廳呢度咧就開始熱鬧啦。咁啊食客亦都慢慢變多。第一時間梗係整啲醬料先啦。咁啊台面係有豉油噶啦，醬料就攞
多啲蒜蓉。呢度有啲薑蓉，再加少量嘅葱，咁就好食㗎啦。不單如此喎，仲係要攞呢個籃嚟攞嘢食嘅。咁啊係啊，一次過攞得咁多嘅咩？係咪？至於我啊非常幸運啊，啱啱等到阿姨準備出啲蝦嚟喎，好大隻喎。圓嘅不鏽鋼碟，即係最細嗰款咧，係5蚊，最貴嘅咧係膠碟13蚊。咁啊，大家咧就喺度等蝦食啦，正喎。我咧係想要嗰個羅氏蝦嘅，咁但係因為未出得到喎，我就先攞呢個先啦，13蚊。同埋仲有呢個我都係好中意嘅，應該係11蚊。又或者咧打粥煲最好，亦都係有嘅呢個10蚊。終於咧就出到羅氏蝦。喺我哋去攞嘢食嘅時候咧，我哋呢兩煲粥已經滾咯喎，同埋咧我哋已經係閂細咗火嘅，但係點解又好似大咗咁嘅？好啦，我終於搞好啲醬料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個時候就梗係落啲蝦落去啦。嗱，呢度有2隻，我呢2隻歸我啦嚇。哇，咁樣滾粥咧真係好耐未試過。譬如好似我哋攞啲蝦咁樣，已經係最貴啦，13蚊。咁啊，唔係喎，呢種係平啊，10蚊咋？呢啲蝦3隻啊，10蚊咋？咁啊又抵食嘅喎，係嗰啲膠盤先至係13蚊啫嘛。膠盤我攞咗一份，再嚟睇下我哋攞咗啲咩啊？又有瀨尿蝦啦，又有貝啦，咁我決定落少少貝落去嘅。個貝係我攞嘅，攞啲貝。再嚟咧就最貴就係呢個啦，也就係13蚊嘅生蠔，勁喎，我食啊！下邊咧就仲有一個章魚啊，呢個應該係嘛？就見到隻眼嘅喎。至於呢度咧啲蝦就仲喺度烚緊，咁啊睇個樣應該得㗎啦。同埋咧我已經好努力將啲火閂到最細，不過咧好在而家唔係大熱天時。如果大熱天時食咧，都幾攞命嘅。好彩呢幾日涼爽咗咁多啫。其實呢間餐廳我哋已經上嚟好耐一段時間啦，唔好講好耐啦。咁睇到有位明星嚟食過，邊個話？黎耀祥係啦，柴九啊，係咪呢間唔知啊？但係總之係呢度附近，又係咁嘅形式咯。咁我哋都睇過做過功課嘅，知道如果大熱天嚟食咧，都幾辛苦嘅。咁啊，所以等到依家先至嚟嘅啫。不如整隻生蠔啦。喺我仲烚緊呢個蝦嘅時候咧，試一隻生蠔啊！大煲啊！哇！真係要好有耐性先得喎。究竟得未呢隻蝦？不如試下啦。呢隻應該得啦吧？呢隻。咁至於個背，個背都開咗咯喎。個背啊，同埋咧，因為始終係粥底嘅。要不斷攪拌佢先得嘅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咁啊黐底就弊嘅啦嘛。嗱呢啲未開就未得啦，係啊，要放涼一下先得嘅，因為始終咁熱係咪？但係要不停攪拌咯。哇！老婆啊醒目啊，佢要食瀨尿蝦喎。大佬話瀨尿蝦啊落去滾粥啊，你剝殼啊，好辛苦噶噃。至於我咧，試下呢個鮮唔鮮？哇！好酸啊啲貝，哇個貝抵食喎，10蚊喎一碟喎，好鮮喎，佢唔係嗰啲唔鮮啊，又或者開唔到口嗰啲喎，你睇全部開到口喎，一見佢開到口就夾出嚟喎。呢度仲有一個，哇！嗱我哋就咁排坐喺度食呢個粥㗎啦，哇！呢個真係好，呢個鮮啊！你睇下，仲用起啲粥底咧，啱浸熟㗎。至於老婆仲喺度研究緊點樣關細個煲啊！喺呢個時候可以試下點呢啲。老婆就喺度講緊點都唔使點，唔係喎，啲豉油好靚喎。係啊，咁啊其實真係唔使甜我覺得，因為佢夠新鮮咧，食物嘅原味最好食啊！至於喺呢個時候，我隻生蠔應該得啦，就係呢個啦，應該得啦吧？係可以變成一個生蠔粥噶噃，係咪？哇咧！不過咧都係放一放，等佢攤凍下先。喺呢個時候試下蝦呢隻，
哇，仲係好熱。終於經過千辛萬苦，呢隻羅氏蝦俾我剝咗殼啦。啱先咧食過少少就已經係非常新鮮。食蝦最唔好一個地方咧，老婆講得啱啊，就係剝蝦咧，觸底咧係錯嘅兩件事。你係會搞到成隻手都係喎。呢度就係隻罐。個醬汁幾好喎。佢係簡簡單單，佢又唔好多嘢，佢仲有小米辣嘅，我哋冇要到。簡簡單單咁3樣嘢撈埋一齊嘅。喺呢個時候試下最貴嘅生蠔咧，飽滿嘅喎。咩啊？大隻到哇！攤下先。但係咧食呢種粥底火鍋咧，就其實都唔會話好大負擔，因為你食幾多攞幾多啊嘛。但係個問題咧就要注意咧，就係第一要煮熟啦嚇，第二咧又一定要控制好火候，驚唔熟啊嘛。熟啊隻生蠔，哇爆汁啊！好正喎！呢隻生蠔好啊，爆汁的感覺都有。13蚊嘅13蚊有10隻8隻嘅，而且唔細嘅。同埋咧唔係淨係大嗰啲先好食嘅，其實細嗰啲都好食。又要用好個筷子工咁樣夾落去。邊日羹喎？等等啊！咁與此同時咧，又可以將一啲貝擺落去。咁啊，等佢慢慢滾。至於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又繼續食蝦啦。啲貝好食啊，一開咗口就食得㗎啦。但係咧又要經歷呢個表面咁樣嘅負擔咧，就係選晒佢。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將其他2款蝦揼埋落去啦。咁啊，呢個就揼咗最耐嘅，呢個係九字蝦。咁啊，仲有呢個係瀨尿蝦，但係瀨尿蝦咧就不是太大隻。咁啊，呢隻應該熟啦嚇，睇上去滾多2下先咧。咁啊呢個九字蝦咧，佢係10蚊有3隻嘅，係啊，10蚊有3隻嘅。咁啊，至於呢個咧就有好多隻嘅瀨尿蝦，九字蝦都抵食係嘛。咁同埋老婆話咧2款蝦都好美味。咁啊，我等佢淥下先嚇。同埋咧，老婆啊攞咗一碟肉丸嘅，我決定肉丸擺最尾，因為咧佢有啲沫啊整出嚟嘅就唔好嘅，就係呢個啦，有啲肉沫咁樣浮出嚟啊嘛。至於佢咧就用快火嘅辦法嚟嘅嚇，一陣就一係熄咗佢，一係咧就開到好大。最後咧，我就攞咗呢個蟹，係3點蟹，有大中細3隻嘅。咁啊生噶嘛，嗱你睇喐噶嘛嚇。喐噶嘛，你仲喺度喐緊噶嘛？得咯。係啊，咁啊至於咧就老婆攞咗呢個螺，我啊試，有肉嘅，試下佢啦。呢啲啊揼埋落去。海鮮都幾多。係海鮮好新鮮嘅，又夠多。大中細我要1盅嘅。嗱呢個好似冇肉。哇有膏嚟㗎喎。係啊，咁啊仲有呢個等等先嚇，仲有呢個我決定一鑊熟揼埋落去啦。但係咧呢一種食法咧就一定要注意到，千祈就唔好話有生有熟。接落嚟試下啲瀨尿蝦啦，不過咧就細隻啲咯。咁但係咧老婆試過，佢就話好鮮。但係咧剝瀨尿蝦有足嘅瀨尿蝦就需要一啲技巧嘅。咁同埋咧佢哋啲粥底啊米嘅佔比比較多嘅。係啊，咁啊我先清潔咗手，剝到好之後再拍攝。呢個咧就係我剝開咗嘅瀨尿蝦啦。雖然就唔係好大隻，但係啲肉咧好飽滿㗎噃。哇！我哋今日呢餐全部都係肉喎嚇，同埋裏邊有膏喎，我隱約見到。呢啲係咪膏？飲下先好啊。係啊，膏嚟嘅。食晒啦，真係第一隻先最精彩喎。後邊嗰啲咧都唔係比較平庸啦，只能咁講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原先等佢啲八爪魚呢啲啊，又已經熟晒啦，我夾出嚟，因為咧我準備落啲蟹啊，3點蟹啊。咁佢哋呢度咧係有提供呢個撈嘅嚇，係我哋先頭冇攞啫。咁啊翻動一下個底，睇下冇咩未攞嗱，仲有一隻攞未攞未畢，咁啊可以畢埋佢出嚟攤凍。咁啊呢一煲粥咧食到後段咧係會食埋落肚嘅嚇。咁所以肉丸咧我決定擺到最尾先落，就係咁解啦。咁至於呢個時候咧就落隻蟹啦，落隻大嘅啦嚇，咧有橡筋噶噃嚇。咁同埋隻蟹咧仲喺度泡緊泡泡嘅，但係咧因為佢已經雪過啦，就已經係冇咁惡啦嚇。哇！掹橡筋，
會唔會有人連橡筋都唔掹就掉落去咧？應該唔會嘅。有啊，喺煮緊蟹嘅時候，我啊想試下呢個喎，因為咧可能已經煮過火㗎啦，唔知爽唔爽口咧？呢個試下先。同埋呢個咧，我見佢擺喺個雪櫃好耐，但係因為我真係好中意食呢樣嘢嘅，咁啊都忍唔住攞咗啦嚇。可以啊，就算俾我煮耐咗咁耐都唔會話咬唔到。咁但係你話好新鮮好爽口咁啊，可能有啲自己問題冇好好處理咧。接落嚟試下呢個，呢個係老婆攞嘅。咁我哋上次咧喺珠海食過一次，覺得好好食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但係有啲問題就係有啲就會冇肉咯嚇，同埋都幾難唔攞出嚟嘅。佢唔係話死啊嗰啲嘅，佢係匿咗喺後邊嘅，會好有技巧咁樣先至掹到啲肉出嚟嘅嚇。好鮮，有少少苦嘅，或者唔係呢款。咁啊，上次食苦嗰款係另外一款。嚟到而家咧已經係6.3個字啦。咁咧呢度啊餐廳啊已經越嚟越多人咯喎，張台都係有人嘅，大家咧食得非常之開心。至於我咧就仲喺度烚緊啲隻蟹，慢火喺度焗。咁啊呢邊咧就整咗一個粥啊，一個生蠔同埋八爪魚粥。呢個八爪魚應該冇先頭嗰個咁老啦。咁啊老婆啱先去睇過有大閘蟹，不過開咗邊嘅，咁啊唔要啦嚇。我啊試下呢個八爪魚，哇！睇下今次會唔會爽啲，好食啲。好過先頭好多，係好爽。我老婆仲攞咗2隻蝦翻嚟喎，呢啲係海蝦嚟嘅，擺埋落去咧。你要一隻係嘛？我攞咗啦。咁啊呢隻就我咯喎。跟住我啊試下呢碗粥，咁同埋咧因為佢哋係有鹽嘅，如果鹽啲粥咧唔夠鹹咧，可以落啲鹽，咁啊我唔使。哇！呢隻生蠔蟹，哇！咁多隻生蠔，呢個最好食。呢個位置咧係近出餐位嘅，咁咧即使唔係自助餐咧，都咁多人啊！如果係自助餐嘅話咧，呢啲位置係最受歡迎㗎啦嘛，有成行坐滿㗎噃。咁啊係，大多數咧都係10蚊一碟，咁啊梗係受歡迎啦，梗係多人追捧啦。好多人咧等到收工啊，直接就過嚟呢度，連屋企都唔翻去食飯㗎啦。咁啊同啲朋友嚟又得，嗱一家幾口嚟到食又得，嗱自己一個人嚟食又得。於我咧係嚟攞啲蔬菜嘅嚇，仲有呢個苗喎，呢個菜苗喎，啱啱又有秋葵喎，我要啲呢個啦。好，咁啊隻蟹就應該已經食得㗎啦，咁啊已經落咗好耐。加之咧烚好咗之後咧攞出嚟擺埋一邊攤凍下咁先得嘅。咁仲有呢個蝦啊，老婆啱啱去攞嘅。因為我哋冇攞大閘蟹，就再攞啲蝦。我而家食緊呢一個咧，就完完全全就係海鮮粥底火鍋啦，勁啊！係啊，而且睇見咧，即係一來我哋又攞海鮮比較多啦，係有其他肉類嘅。咁主要都係以海鮮居多，同埋佢哋都好新鮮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嘅海鮮啦。咁咧呢個咧就粥底，咁啊落埋少少菜同埋肉丸落去，就等落去，咁就滾啦。哇！好啦，最尾將所有嘢煮好之後咧，就等埋啲蔬菜落去。但係呢個時候要將啲肉丸養散佢先得嘅，如果唔係黐住嘅話唔得噶喎。最尾咧就食呢兜粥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將所有肉丸啊已經擺晒落去啦。咁啊蔬菜亦都擺埋落去，關到最細火，等啲菜一軟咧，咁啊食得啦。再嚟隻蟹咧已經係放涼咗啦。蟹咧喺煮嘅時候咧有好多嗰啲蛋白質掠出嚟啊，咁啊應該係好新鮮嘅嚇。咁啊都新鮮，因為睇住搣出嚟都喐㗎。哇！但係好熱咯，仲係哇！睇下先，食海鮮粥底火鍋呢樣嘢咧，其實幾矛盾嘅，因為海鮮粥底
咁咧你要海鮮你係要剝殼噶嘛，但係啲粥底咧又會黐住啲，哇搣唔開，黐住嗰啲粥噶喎。哇！等我搣開先，蟹咧就已經開出嚟啦，就係咁樣樣嘅。咁啊都唔夠老婆啱先嗰隻精彩啦嚇，係啊，我就食蟹啦嚇，呢個慢慢。咧我哋都係買咗一杯咁樣嘅網紅檸檬茶啊，12蚊一大杯。咁我哋見到係有青檸嘅，佢同埋可以有2個窿插落去啊，真係。呢個係梳打水。哦，梳打水，咁啊青檸檬。至於我咧就繼續食埋隻蟹腳先啦嚇，啱啱剝到呢度。啊，準備，始終咧都唔係話嗰啲嘅勁生猛嗰種啦嚇。既然老婆推薦，我又試下啦。其實返屋企都可以冰啦、梳打水啦同檸檬。佢出嚟蒸。我老婆意思係咧，佢會即係我哋係淨係切嘅，佢係篤過嘅，即係穿檸啦嚇。嗯。哦，飲埋呢個啦。哇，夠晒清涼啊！喺呢個時候，粥亦都可以食得啦。咁啊，仲有蔬菜喺上邊嘅，咁所以咧成兜粥都變到綠色嘅，係鮮到不得了。我哋今日咧成餐咧都係食海鮮嘅，咁啊淨係唯獨呢一兜肉丸咧係肉丸嚟嘅啫啊，係唔係海鮮嚟嘅？哇！食粥底火鍋咧，其實最緊要講究嘅就係食材嘅新鮮啊！咁佢呢度啲食材咧，基本上都好新鮮嘅，同埋性價比都係好高。肉丸都係好新鮮嘅，咁係我哋睇住佢打好擺個碟度㗎嘛。試下呢個點少少呢啲，一樣都係好鮮。咁咧。呢個醬汁啊，因為佢因為我冇落其他古靈精怪嘢，嗰啲咩辣椒啊、咩醬啊，全部都冇啊，好原始啊啲味道，肉丸真多㗎喎。我呢兜咧，淨係佔咗一半嘅。啊，好啦，嚟到最尾咧，咁啊埋單之前啊，梗係要食碗靚粥啊！呢碗粥所有精華喺晒裏頭，超級鮮。好鮮，就算咧落咗啲菜啊，都唔會冚住嗰種海鮮嘅鮮味。不過如果可以嘅話咧，啲菜咧食菜落菜之前咧食咗啲粥會好啲咯。鮮到係唔使落鹽，唔使落鹽啊，係啊，冇錯，飽啦。最終埋單係呢個數，你真係估唔到啊！全海鮮咁啊，淨係得一碟蔬菜嘅啫。嗰碟蔬菜都係基於健康嘅原因，所以先至去攞嘅啫。碟蔬菜好似唔知5蚊定6蚊。咁啊當然啦，唔計呢個嘅，呢個係12蚊，抵食啊！最初我哋有打算去周圍行下先，然之後再翻嚟食。咁如果係按照呢個計劃嘅話咧，應該就係而家嚟到嘅。至於你話係咪有位都有嗱，譬如好似面前呢啲位咁咧，都仲係有嘅。但係如果去到星期六日，又或者最初我哋嘅計劃係國慶節假期嚟嘅話咧，就一定係冇位啦。呢個體驗係不是太好咯。咁我哋又是時候去超市買啲嘢啦。咁啊，而家會去超市喺度揸翻去，好近我哋酒店隔離。喺酒店過去大概5-6分鐘車程嘅啫。咁啊，我哋翻酒店嘅路上順便過埋去啦嚇。經過10零分鐘嘅車程，我哋就嚟到呢個叫大信嘅商場啦。咁啊係我認為喺三角鎮呢度係一個比較大、比較高嘅百貨商場嚟嘅。咁喺呢度咧，足足有5層樓高㗎。然之後嚟又有肯德基啦，咁啊又有大嘅超市嘅。咁啊嗱，好老實講啊，始終咧三角鎮咧並不是一個好多人口居住的地方，咁啊佢嘅商場咧自然而然咧其實真係唔算好大啫。但係呢個已經係最大㗎啦。咁啊又有一啲體育運動嘅牌子嘅專賣店啦。咁喺前邊咧嗱，又有啲國內嘅牌子啊，都幾多嘅。又或者呢個啦，呢個咧其實你係諗唔到啊。其實佢哋係會擺埋一齊做嘅，因為同一個代理商嚟嘅。咁喺呢度咧5樓先至係餐廳嚟嘅。咁啊4樓5樓係餐廳，我哋計劃會去呢度
咁啊而家咧就上樓，我哋咧上到嚟有餐廳呢一部分啊，喂真係唔夠上次我哋見到肇慶嗰度熱鬧喎，真㗎喎！大家睇下嗱上邊係餐廳嚟嘅，我哋上次去肇慶咧有啲都仲要排隊啊，呢啲咧係連企喺門口咧漏下生意嗰啲都冇啊，咁啊又冇一啲比較知名嘅牌子，譬如好似呢啲咁。又唔係太宜酸菜魚，叫北宜酸菜魚。咁前邊都有日式料理店嘅，但係咧就唔似話都唔好講廣州啊。上次我哋肇慶見到嗰啲咧排隊嘅情況都睇唔到啊。呢係酸菜魚，咁價錢都合理啦嚇，23蚊一份雞翼，仲有炸魚腩12蚊份，都係坐到一頭客、兩頭客、三頭客嘅啫噃。於壽司呢度仲更加麻煩啲添喎，我一頭客都見唔到，係啊，會唔會樓上仲熱鬧啲？又或者係超市再熱鬧啲？我哋上咗層睇下。咁事情係咁嘅，始終咧有好多工廠咧係冇以前咁好生意，冇咁多消費力嘅。人其實係有㗎，因為我哋揸車過嚟見到路上咧都係會塞車㗎。我哋仲以為會唔會中山三角鎮呢度比較興旺咧？好明顯唔係嘅，至少商場呢部分唔係。終於我哋上到嚟最多餐廳呢部分，呢部分咧就會有更多一啲粵菜嘅。據我所知但係咧又變咗呢個係賣蛙魚㗎啦，對面係食辣菜㗎啦，雲南菜㗎啦。反而最多人排隊係呢個游泳健身㗎噃嚇。咁至於呢個食辣田雞嘅地方咧，有兩頭客嘅，又或者前邊呢啲咁，大多數咧都係冇乜人嘅。桂林米粉裏邊咧得一頭客添啫噃。咁喺對面咧仲有個粵菜餐廳嘅，睇嚟咧我哋冇選擇呢個粵菜餐廳，都係比較明智嘅。先頭咧我哋去嗰個食粥底火鍋嗰度咧。但係慣得咁多人啦，咁抵食，啲海鮮又新鮮，大多數都係海鮮嚟嘅。至於呢度咧，直頭鋪都唔開添。老婆啱啱講生意難做，電費都蝕埋。咁依家我哋就落去超市行下啦。其實呢度咧都仲有另外一個超市叫1+1嘅，我哋以為呢度會比較旺啊，所以嚟呢度嘅啫。而且永輝超市我哋成日去啦，咁應該都比較熱鬧吧。呢度熱鬧喎，嗰啲小朋友嚟玩嘅機動遊戲啊，咁啊呢啲我哋入唔入去啦？哇，幾開心嚟㗎！終於我哋又嚟到超市啦，超市睇上去似乎人流量會好啲噃。嗱，確實嘅同先頭4、5樓比咧，呢度確實係人流量會比較大，貨物亦都擺得好整齊嘅。咁始終都係永輝超市啊嘛，係咪？叔叔阿姨嚟買紅蘿蔔啦，嗰啲紅蘿蔔特別紅噶噃，有番薯蔬菜咁各種都有嘅。至於物價尚算合理啦，又有摸糊絲係嘛？咁如果有機會，我哋想睇啲雞蛋嘅，咁同埋豬肉嚟到呢個價嘅時間咧，應該都已經有特價啦吧嚇？睇幾多人嚟買餸啦吧？唔買行下都好啊！譬如喺前邊粟米10蚊4條咋，抵玩嘅喎。又或者四季豆6蚊1斤。咁呢邊係啲西蘭花開始咧，有好多嘢已經係打折嘅啦。呢邊賣雞蛋，因為呢個鵝蛋7蚊半。呢邊雞蛋同我哋平時買嗰啲就唔同啦，16蚊我見到最平嘅。嗱，小朋友嚟到百貨商場咧就最開心㗎啦。咁我哋見到前邊咧，佢哋已經係雪櫃，同埋仲有呢度係賣早餐包點嘅，但係可以選擇嘅並不太多咯，好似呢啲綠豆餅咁樣啦，但係有包裝嘅。又或者前邊呢度都有一啲包點賣嘅，核桃酥各種都有啦，價錢係19蚊啊。永輝超市咧係食物比較多嘅，有得選擇食物比較多嘅，咁以賣食物居多啦嚇。同埋咧，佢哋嘅雪藏
嘅水產啊、海鮮啊，都係有好多肉啊都有嘅。嗱，仲有呢個公仔點心啦，又或者哇呢個勁喎，叫做金沙乳酪八寶飯喎，甚至乎手揸餅都有。咁如果喺廣州嘅話，我哋可能會買啲兜翻嚟，買呢個翻去，又或者牛奶啦，買2送1添喎呢個。不過呢啲係唔係本地牌子嚟嘅？係啊，買2送1啊，7蚊8 3杯啊，呢個勁喎。不過好多都係外地牌子啊，佢哋唔係本地有嗰啲奶牛場啊。咁啊，仲有益力多都，呢個唔係，唔好意思，呢個唔係益力多嚟啊。呢邊先係益力多，11蚊8毫，價錢合理。嗱，嚟到最熱鬧嘅區域咧，就係賣凍肉㗎啦。雪藏嘅、凍嘅都有，冰鮮嘅都有。咁佢哋啲凍肉係好抵買嘅。嗱，又有雞翼啦，25蚊8啦，翼中嚟嘅噃。大豬腳啦、鴨血啦，各種啦，已經打8折㗎啦啲豬肉。有大豬扒咁又有，甚至乎明蝦又有啦，40蚊1斤。頭先食嗰啲仲生猛啲係嘛？咁好正常嘅。大隻啲，又或者呢啲貝咧，同鮮牛嗰啲差唔多啫喎，隻蟹綁住嘅，咁啊同埋仲有活魚咯，10蚊1條啊，白質。啊，仲有波士頓龍蝦啦，又或者麵包蟹啦，麵包蟹係按重量計價嘅，100蚊1斤。上邊咧就波士頓龍蝦118蚊隻，生猛嘅喎，唔係雪藏嘅噃，咁啊都唔算好貴。有黃骨魚啦，點解佢寫門甲嘅咧嚇？21蚊9毫1斤，生猛，或者連烏龜都有得賣係嘛？哎呦，養到幾時先至大啊？嗱，即使超市呢度係熱鬧啲咧，確實啊，同上次我哋去到肇慶對比咧。嗰邊係更有購買意欲㗎嚇，啲年輕人咧都係會過嚟呢度拍下拖啊，shopping 一下咁樣樣嘅。老婆竟然喺度睇啱個三文魚啦，5蚊啊抵喎！係啊，你識唔識煮先？因為佢雪藏咗，其實冇所謂。係啊。你攞個聽日一湊啦。咁啊都係冇啦，算啦，抽晒真空咁嘅噃。佢係平咗70啊！你睇下。係啊，係喎。哇，6蚊啊個魚頭。3折啊！咁啊，就算呢啲咁樣咧，呢啲唔係靚部位嘅肉，都係咁樣價錢啫喎。哇，5蚊啊抵啊！係啊，6蚊有找，呢啲煎咗佢抵食啊！不過可惜我哋而家係喺中山啦，仲有好多魚賣啊，青花魚，呢啲肯定係雪藏㗎啦嚇，8蚊1斤。呢個係黃瓜魚啊！咁我記得嘅，佢哋呢個超市咧，其實係福建㗎，咁所以咧應該係會好多嚟自福建嘅水產吧。10蚊9個椰皇包，仲有腸仔包，13蚊，合理啦。哦，好多喎都嚇，又有呢啲蛋卷啦，米粉啊，買哦呢啲米粉嚟嘅，呢啲係8蚊1袋。你想買邊種啊？你想食邊種？我想呢個都可以啊，我好中意食呢種嘅。係啊，真㗎，佢夠幼啊嘛。仲有龍口粉絲，嗱又係嚟自福建嘅啦，係咪？咁啊呢邊係掛麵嘅，下邊啊仲有好多粉啊麵啊咁樣樣咯，賣掛麵，好啊，10蚊，呢個就8蚊嚇，買平定買貴啊？呢個係爽滑掛麵啊，其實咧通常啲超市咁樣咧，我哋都係好難分得到佢究竟係邊個，咁啊照咁睇咧應該係呢個嘅。依我哋揀咗麥香掛麵、泰山雪麥香掛麵細麵，呢啲咧夠清淡啊，賣緊係10蚊一嚿，都冇咩係冇乜添加劑嘅，佢係就係得小麥粉。哦，陝西寶雞添。嚟到1樓，我哋又見到有手提電話賣啦，呢邊就賣金嘅，咁同埋咧呢度都係會見到嗰個三兄弟賣賣首飾嘅嚇。埋又有一啲哇！呢個係阿型男代言嘅時裝喎，
好啦，咁啊，我哋喺中山嘅第一天就愉快地結束了。咁聽日咧，除咗早餐嗰部分之外咧，我哋大多數時間都會翻去南沙嗰度食海鮮嘅。咁啊，嗰度先就係最精彩。我哋今次嚟中山咧，就變成一個海鮮之旅啦，不知不覺係啊。咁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下集見啦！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幫我點個 like。下集見，拜拜！我哋要揸車翻酒店啊！喺呢度揸車翻酒店，好快嘅，幾分鐘。